再拍多條片咧，就講下聽日5月11號星期日喺溫哥華嘅香港人市集嘅，咁咧就所以呢條片咧其實咧就壽命不長嘅嚇。如果咧希望咧呢條片咧就喺5月10號嘅加拿大時間5月10號星期六啦，希望咧就係溫哥華嘅香港人咧可以睇到呢條片啦。咁啊，如果你過咗5月11號咧，呢條片咧就講嘅嘢咧嚇，即係已經過晒㗎啦。OK，咁啊點解要拍多條片咧？因為啱啱你啊，老遲三就啊，OK， 執完嘢，執乜嘢咧？咁啊就係執聽日咧就係去呢個香港人市集嗰度啦嘅賣嘅嘢啦。咁啊就好想表達下一啲心意先，就即係要多謝。即係幾位嘅香港人嚇，咁啊就有一位咧就哇今日咧特登叫我去佢屋企啦，咁咧就同佢飲完茶去佢屋企，跟住咧就攞咗佢就豪咗好多珍藏出嚟，啲珍藏咧一陣都可以曬下，咁啊就聽日咧就俾我咧係攞嚟即係賣嘅，咁啊佢即係呢個都係佢嘅心意，因為好肉痛啊大佬嚇，因為啲嘢全部都係差唔多接近每樣嘢都係得一件嘅啫，咁咧就即係賣一件就冇一件，咁啊但係。即係佢希望咧就都可以幫到其他嘅人啦，咁即係再講一次就聽日咧個收益咧，所有嘅收益咧其實咧就係全部都係會第日要嚟幫晒嚟到香港，唔係嚟到加拿大嘅香港人嘅，無論你喺溫哥華、Calgary 或者係多倫多都係，咁我哋會大概係喺8月份度啦，希望喺8月份度啦就會宣佈會有一個咧即係一個非牟利嘅支援嘅基金嘅，咁就主要咧就係幫助嚟到加拿大嘅香港人。咁聽日個市集所有嘅收益都會係撥捐晒落去嘅，咁所以我要多謝呢位朋友啦，咁佢就即係豪咗好多嘢俾我啦。咁另外仲有咧仲有幾位嘅香港人咧都非常之感謝你哋，即係話俾師叔聽，聽日嚟唔到，因為有事，咁但係咧就已經即係亦都捐咗錢咁樣，咁所以先多謝下大家啦。咁同埋咧就點解要拍多條片咧？即係我好想再提下大家就係喂，即係我而家執完嘢，我發覺咧聽日咧其實都好多筍嘢，咁好多筍嘢，但係啲筍嘢咧就每樣都可能得一件嘅啫，咁所以咧就速嚟啦嚇，晏咗嚟咧冇咗咧就唔關我事啦。咁就我曬唔曬所有嘅物品出嚟啦，聽日嚟到見啦。咁我知道睇下先，大概會係咁啦。如果即係譬如我比較有多啲貨咧，就舊年嗰個嘅《蘋果日報》嘅鎖匙扣，咁好多人都會見過，嗰個都仲有貨可以買嘅。咁另外今年咧，我就會有2個新嘅環保袋，我而家冇攞到出嚟啊，對唔住啊，因為啱啱執完嘢。咁我2個環保袋咧好靚嘅 ，OK， 都係同即係都係同19年有關，非常之靚嘅2個環保袋。咁嗰2個咧都有即係都有一定嘅數量嘅貨喺度。咁聽日都會係即係 keep 住可以我諗可以賣足一日嘅嚇。咁仲有啲就係光復香港時代革命嘅毛巾啦，嗰啲毛巾咧就等你嚟攞啦，因為即係舊年個市集咧就好多人同我買咗，但係冇貨，咁咧就今年咧就等你嚟攞啦。咁另外咧就好多啲稀有物品啦。咁首先就再重複講下啦，就呢個咧就尋日嗰條片曬咗出嚟㗎啦，就專紙嘅插畫，咁本來畫俾我嘅，咁我自己豪咗出嚟，咁我而家咧就我定價咧就拍賣嘅，我尋日講咗㗎啦嚇，由朝頭早開始，朝頭早就11點至到夜晚7點，7點截標啦，咁咧就會拍賣呢2幅畫咧就會係賣底價500蚊 ，OK 加紙而家唔講港紙啊，我喺加拿大，咁底價500蚊，咁睇下聽日咧就即係邊個出得高過500蚊最高價嗰個咧就係屬於佢啦。咁呢度2幅嘅畫都係把遮啦，咁今日咧我就如果你話你要實物咧，我揾到即係咁嘅有2把喎，係啦，都係呢
呢把都係即係縮骨遮，呢兩把都係縮骨遮，係啦，咁啊唔好遮住咁啊，即係我呢扎都係買咗唔好攞翻香港用啦。咁啊就我其實前後有4把，咁啊仲有兩把仲靚過呢兩把嘅，係啊，咁啊嗰兩把我又已經送咗去。即係送咗入會場咁滯㗎，咁啊就有我仲有兩把好靚，嗰兩把咧就係 Chicky Duck 嘅小龍老闆嗰陣時嘅亦都係縮骨遮嚟嘅，咁所以咧遮大概有雨傘有4把啦，咁仲有咧咁啊所以早啲嚟啦，賣咗1把就冇1把㗎啦，咁仲有啲咩咧？仲會有好多嘅書。譬如咧，有啲就聽日即係有好多都係同19年有關嘅書啦，但都係啲禁書啦，咁啊都數量唔少嘅，咁啊聽日你可以嚟睇，咁仲有啲咧有部分咧應該睇先，我揾到有一本咧就有陳健民簽名嘅獄中書簡啦咁啊佢個本係有佢簽名嘅，咁我都諗住聽日攞埋出嚟賣埋佢啦，咁啊所以咧就即係都係得一本㗎咋。冇㗎啦，咁啊仲有啲乜嘢咧？睇先而家仲有啲執剩嘅，睇睇啊。仲有咧就有啲唔同日子嘅報紙咧，係啦。咁啊就呢份係幾啊？6月21號嘅 ，OK 咁啊我聽日都會執埋佢㗎啦。咁啊6月18號啦 ，OK 6月19號啦，係啦。咁啊，仲有22號，6月22號又喺度啦。咁啊，6月20號又喺度啦。而家我仲執緊啊6月23號啦。咁如果大家想收藏呢一啲嘅蘋果日報，唔係一張係一份㗎，成份會喺翻晒度嘅。咁全部都係好整齊完整嘅。咁呢度都係部分啦。咁聽日咧都會攞埋去，咁咧就即係大家有興趣又可以搞啦。咁啊，仲有啲咩咧？呢度咧仲有咧就係衫都有好多咁啊呢件咧就應該係有黃宗堯嘅嗰件衫嚟嘅。唔拆啦，手足不散唔拆啦，呢件就費事拆走佢啦。咁啊手嗰度咧有香港呢個字嘅，咁啊呢件都係得一件嘅咋咁啊所以就聽日去到先再睇下咩價錢啦。仲有啲咩咧？哇！呢件又好特別呢件。呢件就真係要拆一拆嘅呢件咧就又係相當特別嘅。等陣先拆緊，幫到你。睇唔睇到大家 ？OK， 盡量好大件。咁呢件咧就係一件咧落過場嘅雨褸嚟嘅 ，OK。咁啊就有啲圖案咁樣睇下先 ，OK 啦。呢啲都喺度，OK。咁啊 OK。咁啊呢件又我覺得好珍藏呢件咧都會聽日咧攞埋出嚟啦。咁啊睇下邊個有興趣咧，就即係攞翻去收藏啦。咁啊〜哇！搞唔掂，太多嘢啦，就即係曬住咁多俾大家睇先啦。咁我諗咧，聽日就幾特別啦。除咗即係賣嘢之外，我覺得唔係賣嘢嚟嘅。即係我諗約定大家做個 deal 啦，好似特朗普嘛，做個 deal 啦。我咧就聽日咧就攞咩同大家交換咧？就係攞翻一啲回憶同大家交換啦。咁就呢啲回憶可以幫到我哋繼續啦，即係將啲回憶分散出去到大家你哋嘅手，咁跟住即係可以繼續啦，即係多啲人一齊咧就係keep 住嗰種不要遺忘嘅嗰種嘅氣勢呢種氣場。咁交易就係攞啲錢嚟咯 ，OK。咁跟住我哋就會擺落去個未來嘅嗰個基金度。咁個名暫時我都未，我諗唔透露住啦咁到8月嘅時候先宣佈啦。咁呢個咧就都係加拿大嘅香港人幫加拿大嘅香港人啦就成個基金啲錢咧其實都會係用翻喺
即係新嚟嘅香港人嗰度，咁希望可以幫到唔同嘅香港人可以喺加拿大落腳嘅。咁所以我覺得聽日都係一件幾有意義嘅事啦就呢個 deal 就我用回憶同大家去交易。咁我諗聽日嚟到我哋個 booth 嗰度咧，你都會見翻好多嘅回憶嘅咁就所以咧就即係希望聽日會見到大家啦。記住就時間就係朝頭早嘅11點至到咧就係夜晚嘅7點，咁咧就係北溫嘅 The Shipyards 嗰個碼頭嗰度嘅市集我諗唔使即係再詳細講啦，大家一定知道喺邊度啦。早啲嚟人又會多啦，咁同埋咧就入場係3個半啦。大會收嘅我個 booth 咧就喺 S2 咁就室內入邊嘅，咁入到嚟問下就揾到我噶啦。係啦，咁希望咧聽日咧就到時會見到大家啦。咁亦都希望大家慷慨一啲啦，除咗買嘢之外，可以嘅話就幫手，亦都有個捐款箱啦。所有無論你買嘢或者係捐款，都會係俾晒呢個嚟緊喺8月我哋會有嘅一個即係一個 NPO 嘅分一個基金，咁一個支援加拿大香港人嘅一個嘅非牟利嘅基金，咁全部嘅聽日你擺幾多錢落嚟都會係俾晒落去嗰個基金嗰度啦。咁係啦，希望即係大家聽日咧就幫手啦。仲有早少少啦，唔好嚟到咧又話喂，我想要邊件嘢冇咗喎，諸如此類。咁我聽日其實頭先晒嗰個只係一少少嘅部分，咁仲有好多，因為我已經頭先執走晒啦，運走晒去，非常之忙，因為已經執咗成個即係成幾個鐘頭，咁剩翻頭先嗰啲啦同埋拍賣啦嗰兩幅嘅專紙嗰兩幅嘅插畫啦，就係啦，希望大家出高啲價即係總之撐下我哋亦都係一件好值得收藏嘅即係專紙嘅插畫，非常之寶貴。所有嘢都交晒俾你哋啦。聽日咧約定你星期日喺呢個北溫嘅 The Shipyards 嗰度咧見大家。